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lash K。早排咧收到一個前輩嘅 message 啊，佢 message 嘅第一句咧就話：終於到我啦咁喎。一睇到個下有啲驚啦，冇 emoji 冇成，好事定壞事咧？咁我就覆返佢咩事啊咁，佢就覆我話咧收到公司嘅通知，做到今年年尾咧就冇得做啦，即係話佢都就快要失業啦。咁一睇到嗰下咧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識得回覆，個心有啲噏啦，又有啲心酸。其實幾個月之前咧，同呢位前輩食飯嘅時候咧，都有講過下。佢 feel 到公司應該都有啲問題㗎啦。佢同我本身咧係同行嚟嘅，佢做緊啲中小型嘅 digital marketing agency 咁啦。當時咧大家傾偈就喺度講話，而家大環境真係前所未有咁差啊咁。對於我哋做 marketing 就簡直係更大衝擊啦。佢公司今年好多 project 都 cut 咗，啲品牌咧都收起晒年頭講咗嘅 plan，或者起碼都 cut 咗唔少 budget 啦。咁公司由以前忙到日日 OT，個個腎做嘢做到無日無天咧，去到而家咧個個同事一日到黑喺度辦公啊，然後咧個個都準時收工。我呢個前輩都做到頂層㗎啦，所以公司嘅情況咧其實佢都清楚嘅。所以幾個月之前同佢食飯咧，佢已經諗緊有機會會有呢個情況發生。不過就比佢想象中快咗咯。佢以為可能仲捱得到多大半年至到1年左右。我記得我食飯嗰陣時咧，已經有問呢位前輩：咁你有咩打算啊？咁佢就話見步行步啦。咁因為佢係前輩啊嘛，咁我又真係唔係好敢俾好多意見佢啦。但係其實我當時已經心諗：唉，既然你都預計到會有咁嘅情況，點解唔早啲部署下睇下咩可能性呢？咁直到之前收到佢個 message 啦，咁我真係諗咗好耐要點覆佢。咁最後我都係關心咗佢個情緒同埋感受先嘅。咁問下佢覺得點啊？會唔會好大壓力啊？咁佢就話：梗係有壓力啦。呢個前輩而家嘅狀況咧，就係屋企有大有細啦，供緊樓，有2個細路嘅，最細嗰個先6歲，啱啱讀小學。咁佢老婆咧，其實本身都好多年冇做嘢，就啱啱因為即係最細嗰個都上埋小學咧，就開始返 part time。但係嗰個收入就梗係唔夠成個屋企嘅開支啦。咁我就問佢：咁你而家諗住點啊？佢就話公司都算係咁㗎啦，叫做提早2個月通知。咁呢段時間咧，佢就諗住執下個 CV send 出街睇下點先咯。咁我又有問佢早排有冇試過揾工啦，佢竟然話係冇喎。咁喺呢個時候，其實我都唔知仲應唔應該話俾佢知，而家個情況就係好難揾工，尤其是我哋呢行咧，基本上都唔會有咩新崗位，啲公司仲捱得住唔炒人，已經算係咁啦。咁當然最終我都冇咁樣講啦，一嚟可能佢本身都知啦，二嚟就算佢唔知，都無謂俾個咁樣嘅壓力佢嘛。咁我就再問下啦，除咗揾工之外，有冇其他諗法啊？咁佢就答我未有啊。然後咧又係覆返上次食飯講嗰4隻字：見步行步。見步行步，以前咧就覺得呢4個字係幾正面嘅，即係好似幾 chill 啊，又幾豁達咁啦。但係近年咧去理解呢4個字咧，我覺得其實係一種逃避。唔知大家最近有冇睇一出韓國電影咧，叫做《選擇有罪》啊？佢嘅影評咧都幾兩極嘅，即係我唔係想講佢好睇定唔好睇啦，我係想講咧裡面嗰幾個男人嘅心態咧。嗱，我就唔詳細講咁多劇情，簡單講咧就係主角係一個做紙業嘅企業主管啦，又攞晒獎，又揾到錢，有個靚老婆，又有2個仔女，人生都可謂一無所缺啊。然後咧去到後嚟咧，因為做紙業都開始式微同埋轉型啊，好多做紙嘅大企業咧就開始 cut 人啦，或者精簡人手啦。而呢一位主角咧都失咗業，佢就好想揾翻做紙嘅行業，但係因為咧個行業嘅空間已經好細㗎啦，所以咧就算佢講緊係降級去見工啊，都見唔成。然後咧佢就做咗一件好黐線嘅事，就係嘗試咧扮做紙業公司，然後咧就出咗個 job ad，攞晒市場上所有揾緊工同佢差唔多 level 嘅 CV 翻嚟。佢咧就篩選咗其中最頂級嗰幾個人啦，就認為對方係佢嘅 competitor 啦，認為對方嘅經驗同能力咧係排喺佢前面嘅，然之後咧就計劃逐個殺咗佢哋啦。電影裏面咧都有描述嗰幾位競爭者嗰段時間係點嘅，基本上咧個個都係好老到啦，好想堅持繼續做翻做紙業啦。咁佢裡面咧嘅呢幾個男人都有一個共同嘅諗法嘅，就係覺得咧做紙業造就咗佢嘅人生，所以除咗呢個行業之外咧係別無他選㗎啦。而佢哋身邊嘅女人咧，都有勸佢哋身邊個男人啦，就不如試下其他嘢啦，唔一定要做翻呢行嘅啫，咁諸如此類啦。因為唔知大家咧會唔會睇呢出戲啊，所以咧我就唔劇透講埋個結局。但係基本上我會形容嗰堆男人嘅下場都唔係太好啦。咁講翻我嗰位失業嘅前輩先啦，令我諗翻起呢一出戲啦。而其實咧，我諗都唔係淨係呢個前輩啊，我發現咧身邊都有唔少嘅男性咧係有咁樣嘅傾向，就係咧好想死守喺一啲曾經嘅風光裡面，然後通常身邊嘅女人咧就反而彈性比較大嘅，
就會提出多啲可能性俾佢哋即係參考下啦。咁但係通常都唔接受㗎啦。咁我身邊其實咁嘅情況都的確係比比皆是。我唔敢講咧，死守係咪真係冇意義啊？又或者係咪叫做唔啱？但我就係覺得咧，人生真係有緩急先後之分。喺一啲危急嘅關頭咧，我自己就個先後次序一定係去考慮咗現實先嘅。到個現實似乎平穩咗啦，咁咪再講嗰啲高層次嘅理想啊、尊嚴啊、興趣啊呢啲嘢咯。我諗我都唔係話完全唔可以理解咧，點解佢哋唔想轉行道或者試其他嘢嘅？因為有時咧，我哋都會有種錯誤嘅諗法啊。就係覺得啊，如果我走咗去做其他嘢或者試其他嘢，我就會失去咗我過去所建立嘅所有成就啊，即係等於宣佈失敗咁樣啊。只要一離開本身風光嘅領域咧，就會一無所有噶啦。但係其實事實係咪咁咧？我諗只要抽身去理性思考下，就會知道咧，呢個就梗係唔係事實啦。反而咧一直咁樣死守落去咧，搞到經濟負擔唔嚟，身邊嘅所有人都要同你一齊去承擔你死守而不果嘅結果喎。咁我覺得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失敗咯。而且咧，我成日都會咁諗，即係你做住其他嘢先，或者發展其他嘢啦，又唔係話等於完全放棄你嘅本業噶嘛。即係你仍然係可以繼續去留意住個行業嘅動態，亦都甚至咧係可以趁呢個機會咧，好好地去增值啦，迎接翻你嗰個行業嘅轉變啊。成個世界轉變咗咧，係一個事實嚟噶。你過往嘅風光已經冇人再重視咧，都係一個事實嚟噶。甚至乎再直接啲講啦，你已經被淘汰咧，都係一個事實啊。面對咁樣嘅事實咧，唔係話啊，只要你唔離開就等於冇發生，而係無論點佢都發生咗啦。但係呢個事實係咪永遠呢？梗係唔係啦。我覺得正正就係由你決定轉型重新上路開始，你嘅人生嘅成就咧又重新開始啦。不過我當然都好明白啦，要轉行道或者試其他嘢咧都有成本嘅。咁我諗呢個時候就真係要認認真真坐喺度計算所有嘅成本咯，然後將隻腳踏出去做一個選擇。用盡全力咁樣去試，不斷揾方法令到件事 work，就應該好過見步行步嘅。我4、5個月之前呢，其實都係打緊份全職工，而點解無啦啦走咗去做自由工作者呢？其實我本身咧係好反對人做自由工作者，因為我見到身邊嗰啲做自由工作嘅朋友咧都好唔穩定，成日都見到佢哋經濟上面好大壓力啦，好似個個月都唔夠 job 咁嘅喎，更加唔好講話要咩儲錢嗰啲啊。所以我以前咧成日都覺得做自由工作咧係有啲不切實際。即係如果冇經濟負擔嘅人就冇乜所謂啦，但係如果有現實要考慮，又或者都想追求一啲事業嘅發展嘅，咁就應該唔係揀自由工作咯。但係咧，去到今年年頭咧，我自己打緊工嗰間公司咧，就真係唔係好對路，啲生意係直插谷底，亦都開始有啲 cut 人啊、cut 成本嘅動作啦。咁其實我都開始驚㗎啦，但係當時都覺得好似冇咩可以做，到公司真係要炒到自己嘅時候，咪揾個第二份工咁咯。不過同時咧，嗰陣時已經係開始 feel 到個全職市場好唔對路。我係有唔止1、2個朋友咧揾咗工幾個月，甚至係半年以上啊，都揾唔到工。咁佢哋都係同我差唔多 level 嘅崗位啦。咁本身經濟唔好，令到好多公司要 cut 人，而令到所有嘅全職崗位大大減少咧，係一件事啦。另外咧，我唔知大家公司係點啊？近年咧有冇請多咗好多非本地工作嘅人？我唔係講緊外勞咁簡單啊。嗱，譬如我自己近年做過1、2間公司啦，其實係有一半以上嘅同事咧，唔係喺香港本地做嘢㗎，而係喺東南亞周邊地區請翻嚟遙距工作㗎。因為佢哋嘅人工咧係比香港平好多。咁喺呢幾樣唔同嘅因素加埋之下咧，我就睇到哇，全香港嘅全職市場崗位咧，只有不斷減少啊，冇乜可能會喺短時間裡面增加翻。而且某啲行業嘅影響仲大添，例如係我自己本行啦，所以當時咧我已經喺度諗，唉，咁我點呢？咁初頭係幾焦慮嘅，覺得自己都冇乜選擇。咁但後尾咧真係有少少誤打誤撞咁樣咧，發現，咦，原來做自由工作又唔係唔 work 嘅喎。話說咧，因為我本身嘅崗位咧就要幫公司揾生意嘅，而公司生意唔好啦，咁我就梗係要揾多啲唔同嘅方法，嘗試去幫公司揾到啲生意啦。結果咧就俾我發現，而家原來係有好多平台咧可以揾到 freelance job 嘅，但係咧用公司嘅名義去接 job 咧依然係好困難。佢哋大部分都淨係想揾 freelancer，而唔係想揾公司去做。咁我係有少少誤打誤撞咁樣咧接咗幾單幾特別嘅 job 嘅，咁同公司本身嘅業務又冇衝突啦。咁當然我都有同公司報備呢件事嘅。咁二嚟咧，又發現，咦，原來唔係咁難接到啲 job 嘅啫喎。咁又話晒，我本身都係一個即係幫公司揾開生意嘅人嚟噶嘛。咁要點樣傾啲 job 翻嚟咧，都可以話係我嘅強項嚟嘅。咁但係 execution 嗰邊點處理咧？嗱，而家 AI 咧係真係做到好多嘢。
我記得咧今年年頭嘅時候啊，咁我仲係打緊工噶嘛，咁幫公司接咗一單 job，就係咧要幫一個品牌咧做一啲廣告嘅翻譯啊。其實成單 job 咧由接翻嚟啦，同個客溝通啦、完成啦、交貨啦、跟進啦，全部都係我一個人做晒。因為公司 cut 人咧 cut 到根本都冇人手做呢啲嘢，而且事實上咧我用 AI 幫手又唔係話真係去到花好多時間同埋做唔嚟嘅，所以咧我就開始發現好多工作咧原來都可以咁樣處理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就更加認真咁樣去研究到底 AI 可以做到啲咩類型嘅嘢咧？咁我同時咧就喺個 market 上面咧揾到更加多唔同嘅 freelance job 翻嚟做啦。好快唔使一個月，我淨係接 freelance job 咧已經揾得翻7成嘅收入啦。咁所以我就決定咧全職做一個 freelancer 啦咁樣。咁之後嘅發展咧，其實係喺我另一條片可以睇到嘅，大家有興趣咧係可以去睇翻嘅。咁我裡面咧係有講晒成個過程，加埋我呢幾個月嘅收入係點添㗎。咁我就當然唔係叫大家 copy 晒我成個做法，咁就可以得到同樣嘅結果啦。咁本身大家嘅背景唔同啦，起步嘅時間點唔同啦，咁我相信有好多嘢係唔一樣嘅。但係咧，我真正想講嘅係咧，其實每一個時刻啊，每一個階段都有個階段可以做嘅嘢㗎。重點係我哋有冇嘗試同埋好好把握時間咧，就淨係會一直咁樣推進落去嘅啫。有好多嘢咧，你唔行嗰一步咧，永遠就冇第二步啦，冇第三步啦，更加唔好話行到去我哋想要嘅目標或者結果。咁我都知咧，有時就唔係話行咗嗰步就代表一定成功、一定順利嘅，都有機會會兜咗圈啊、行錯路嘅時候。但係起碼你係向緊前咯，而唔係企喺度咯。所以咧，我好想鼓勵大家，如果你呢一刻咧都面對緊失業或者可能失業，但係又諗唔到有其他出路嘅話咧，我係真係會建議大家咧嘗試去揾 freelance job 作為起步。嗱，佢最大嘅好處咧就係成本係好低。咁你最多就揾唔到 job 嘅啫，其實冇乜錢要付出嘅。第二就係咧，其實你喺接 freelance job 嘅過程咧，係會學到好多嘢。你會發現原來你本身喺自己工作崗位裏面做緊嘅嘢咧，只係一個好少嘅部分嚟嘅咋。當你嘗試去接 job、接觸唔同嘅客人，面對呢個 market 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睇到而家呢個 market 需要啲乜嘢，你就會清晰自己要揾啲咩去學，唔會盲目咁樣咧去跟住潮流學一啲對你嚟講而家唔係最需要嘅嘢。第三咧就最直接啦，你可以透過揾 freelance job 獲得一啲收入啦，令到你唔會一下子咁彷徨，可以多啲選擇啦。最後咧就係，其實你 freelance job 裏面嘅經驗咧係可以寫埋落 CV 噶嘛，即係話就算你真係有一段時間冇做嘢啦，但係你唔會成個 CV 吉咗咯，然後咧又俾嗰啲 HR 問到口啞啞，而且咧你呢啲咁實際嘅經驗咧，可能係比起你打全職工嘅工作經驗更加吸引嘅。因為咧，你係好實在咁樣一個人去完成咗所有嘅工作嘛，呢個經驗咧對好多公司嚟講其實好寶貴嘅。咁至於咧做 freelancer 呢個建議咧，我都有俾我嗰位失業嘅前輩嘅。咁就係上一次食飯嘅時候，即係佢仲講緊話公司可能出問題嗰陣時啦。咁嗰時我就都冇機會講到咁詳細話有啲咩好處咧，佢已經開始 ban 我。佢就類似係話，哎呀，我邊做到呢啲㗎，我同你唔同㗎咁樣之類啦，係啦。咁聽到佢咁樣講，我就已經冇再講落去。首先咧，我就唔係真係話說服佢一定要咁樣做嘅，呢個只係我見到佢咁嘅情況，俾佢嘅一個良心建議嚟嘅啫。但係佢當時嘅着眼點就係嗰啲困難嘅地方咯，而唔係去諗點樣去克服呢啲困難而做到呢件事咧。所以我覺得咧，人思考嘅角度咧係好緊要。如果我哋有同行嘅人一齊做咧，又會更加安心啦。所以點解我會開呢個 channel 咧？即係而家不斷咁樣講咁多自己嘅經驗啊、意見啊咁樣。我覺得咧，有陣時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同埋分享最大嘅意義咧，就係有啲嘢咧，你唔需要自己親自嘅經歷，你都可以知道啊。而喺呢一個交流嘅過程咧，大家都會有得着。所以咧，我係唔會吝嗇去分享我自己嘅經驗，甚至撞過咩板啊，遇到咩問題咁。當你願意先去付出嘅時候咧，其他人都會同樣咁樣付出翻喺你身上。我覺得呢個世界就係咁運作咯。今條片咧係冇乜主題嘅，純粹咧就係透過分享呢位前輩嘅情況咧，就引發咗我去諗好多嘢，然後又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啦。如果你對於我呢一位前輩咧，或者我啱啱講嘅所有嘢有啲咩意見或者睇法咧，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同我交流下嘅。另外咧就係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 keep 住交流啦。希望大家都一齊進步啦。